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，終於忙完我啲事啦，咁我而家就可以安心剪視頻俾你哋睇啊。不過今日有直播啊，所以就求其剪幾鋪啦，應該係2、3萬鬼啊！哇，呢份牌可唔可以衝到大小三啊？差唔多停更咗1個星期喎，有冇掛住肥妹呢？冇辦法啦，肥妹又喺度食嘢，每次打麻雀都係喺度食嘢。咩料啊？佢哋啲番子都唔打嘅，咁啊，黃索子走一走先啦。而家終於可以叫糊啦，拖牌啊！哇，真係好堅持啊，番薯都唔見下。唉，激死我！中一隻馬，每人18粒。我起手就中8㗎啦，你諗起？放一隻都好好報啦。呢盤5萬6萬，花花係鬼。我中白牌真係冇人打出嘅喎，啱啱啊！入嚟摸隻鬼返嚟，咁啊睇下有冇發財龍8板啦，因為而家有3隻9索係雞糊啊。碰咗我就可以單吊鬼啦，反正而家叫緊發財。冇㗎，唔想真係對唔住自己喎。有人打俾你，我就唔係我冇辦法啦。好嘢，扯一隻鬼落嚟，平糊開咗佢。未瞓醒啊！呢度拉少咗隻馬唔制啊！睇唔清咩係鬼。好似3、4萬啊！如果我自己咁樣睇嘅話，
好嘢，冇隻鬼，不過我係開唔到嘅，我係等9萬同埋隻冬。唉，好閪煩。開啦開啦，因為呢隻白板未見過啊。係啊，9萬冬，但我驚13秒記得點讚啊，拜拜。